輝哥你好，Chris 你好。嗱，今日又翻咗兩隻，即係色彩係咪可以講好繽紛啊？好繽紛嘅表繽紛係咪？咁一隻咧就係即係好似 baby blue 咁喎，係啊，淺藍色，同埋有個粉字嘅，叫淺粉藍色，係啊，就唔係淨係淺藍喎，不過都好靚嘅啲色。咁另外有一隻就係綠金配啊，不如我哋逐隻睇下先啦。嗱呢隻咧，哇都幾新鮮喎，輝哥，你攞下睇下個效果先。嗱標盤你見到咧係咪有造型啊？係啊，你見唔見係啦？好立體，你見唔見到啲紅有少少係紅色嗰啲石噶嘛？係咪啊？咁好似有啲石眼嗰啲設計喎，因為咧佢將個標盤咧想營造住咧一種好強嘅機械感啊！輝哥，你見唔見到咧有4粒即係鋼色啦，白鋼色嘅螺絲咧喺度，即係我諗係做樣嘅。我諗我唔相應該唔係螺絲嚟嘅，不過咧嗰種裝飾嘅效果咧又幾好喎。4粒螺絲你見到係嘛？係啊，見到啱啱喺呢個10點11點啦，1點至2點啦，同埋呢個4點至5點，同埋係咯，同埋你見到咧成個結構咧，好似咧一個十字，好似咧你有冇諗起咧？好似風車啊，咪落荷蘭係咪啲風車咁？係喎，呢一個你有冇留意啊？風車呢個位係咯，所以個標盤咧有唔同嘅層次可以閱讀喎。嗱。時分針、秒針咁啊，係紅色邊嘅造型啦，都有啲金屬感嘅。尤其是支秒針，你見到咧係咪好似一間一間紅色、白色、紅色、白色？係啊，我又覺得有少少啊，即係感覺啫，好似有鐵路啊嘛。嗱 CJ 嘅 logo 你記得啦，係咁樣啦，好似即係混合埋一齊嘅係咪？好似 Paris 咁樣係啦 CJ 咁啊，喺下邊咧，咁同埋呢個 CJ 嘅 logo 咧，喺個秒針嘅尾部咧，都係原來呢個 CJ 嘅 logo 咧用咗好耐喎。原來喺1989年咧已經用到而家咯。如果你留意佢以前咧1989年嗰個廣告，都係呢個咁嘅 logo 啊。但係當然啦，呢個款式嘅設計咧就係最 modern 嘅啦，都係近呢2-3年先至揼出嚟嘅啫。係啦，而且呢個係限量版嚟添喎。係啊，限量版啦。嗱個殼型你知道啦，即係唔會吝嗇啊。我諗咧喺個生產成本嗰度啦，佢導咗一個咧比一般鋼都硬嘅一個 PVD 物料係嘛？咁所以係硬啲咯，係咪？成個頭冚，同埋你見到咧中間嘅夾層咧係導咗一個玫瑰金色嘅 PVD， 係啦，呢個殼邊啊。哇！咁所以唔係話純粹白鋼就咁好 raw 咁俾你喎，係叫溝曬嘢喎。係啊，係咪靚啲先？靚好多。嗱，磨砂有磨砂嘅做法，譬如好似呢個位啦。拋光亦都有拋光嘅做法，譬如上邊呢兩個位啦。個的嘅設計咧，亦都係貴啲嘅。你見到咧，即係唔係有 logo 咁簡單啊？直情咧中間有條紅線啊，唔係就咁游落去嘅，係中間咧係凹咗落去嘅。好攞啲啊嘛，可能掹出嚟就方便啲。睇埋個機芯好唔好啊？好，哇！咦，輝哥，原來係888隻裏邊嘅77隻喎，呢隻。係呢隻。原來係限量喎。限量 number 嚟㗎喎。真係好靚，我諗個殼好啦，同埋個標帶又好。嗱，顏色亦都係唔錯，亦都係跟翻嘅藍色藍帶呢隻皮夾膠係嘛？係啦，咁呢隻皮夾咧就係比較耐用一啲，因為佢個底部咧係膠。即係橡膠啦，所以你都可以話佢係膠帶嘅。係，不過膠帶嘅上邊咧就嵌咗一塊皮落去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亦都係襯翻色。輝哥睇埋好快咁睇埋隻另外一隻綠金配有嘛？嗱呢隻咧就係粉藍黑殼啦，中間有少少即係滲咗一啲玫瑰金啦。輝哥你嗰隻係點啊？攞嚟睇下先好嘛？好，嗱你呢隻咧個頭冚咧就係全玫瑰金啦。係。輝哥都係好平嘅喎，呢啲錶原來都係賣3900嘅喎。係啊，兩隻都係3900。哇，兩隻都係限量版。係咯，有限量版又到咁，又係機械錶。佢用呢隻 Miyota 咧，都唔係就咁即係冇乜誠意咁擺落去喎。原來咧佢個舵啊，都係做咗 CJ 啊嗰種咁嘅即係 custom made 嘅 design 啊嘛。係啊，即係無論係造型啦、coating 啦。嗰個打磨啦，同埋鏤空啦，同埋中間 CJ 嘅 logo 用咗唔同顏色嘅反差啦，嗰種條紋色啦都好靚啊！嗱側邊呢個殼咧，因為前面做咗玫瑰金啊嘛，頭冚嗰度，咁所以中間咧佢又做翻另外一隻色啦，咁好合理啊！做翻黑色啦，係咪？同頭先嗰隻咧係啱啱即係調轉係嘛？係啦。咁係咪非常合理先？呢個係啊，即係佢哋個顏色配搭咧相當之完美。哇！呢隻綠色咧，我覺得啊，哇咁正嘅原來喺度。係啊。原來呢度黑嘅鋼，然之後又滲呢隻綠色落去。我覺得咧，輝哥，你覺唔覺得咧呢隻咧有少少係似一啲開心果啊？係啊，嗰啲顏色啊
開心果你叫咩 pistachio 係嘛？係啊，好似喎，真係我即係好開心嘅感覺。即係你有時戴啲錶，你唔可以有時戴出嚟，即係好繽紛啊，好鮮豔色彩啊！呢個都係令人嘅心情都係好好多嘅。係咯，呢隻開心果又襯翻少少金喎，有少少高貴嘅嗰種效果係嘛？係啊，同埋佢配呢條咧，應該係屬於粉綠色啊，係咪呢條？開心果啊嘛，開心果喎，幾正啊！輝哥，呢隻錶有幾多錢嚟㗎？又一樣價錢啦，3900。3900，OK。喺永時鐘錶啊，兩隻都係啊，咁啱有呢隻綠金配啦，同埋呢隻咧黑色藍色嘅配搭啊，就係呢個係 Charles Jourdan啊。好多謝大家。